嚟啦！咩啊？紅啊！行李擺喺入邊，今晚喺入邊瞓啊！咁你咧？我大把地方瞓。喂，記唔記得張相？嗱，成班友死嘅死，衰嘅衰，呢件仲企埋添。剩翻你，仲咁型佬喎？唔係你都唔差，冇乜點見啊？老少少啦。6年咯，踎咗清邁6年。莊哥唔該晒你，唔係因為你咁快出到嚟啦。你冇咁啦，你仲講埋啲咁嘅嘢。我冇你啊，我死咗9年啦。你又講啲咁嘅嘢？嚟。話時話，有間九龍冰室，點解九龍冰室？點解九龍冰室？就係你九紋龍俾錢開㗎嘛。你喺度住天公地道㗎嘛。冇講呢啲咁嘅嘢。大家。莊哥，屋企嘅嘢，唔該晒。大家兩兄弟明㗎啦。喂，今次翻嚟捱老襯，唔驚我哋揾你麻煩。我翻得嚟，我預咗嘅。乜嘢叫做義氣？社團唔會同你講嘅。有咩事，自己咩？自己做重啦。
阿大啊，阿龍哥，賴晒嘢，阿飛同樂仔做。OK 阿龍，你話俾我聽你而家喺邊度，我即刻搵人嚟接你，你唔好行開啊！หยุดไอ้หนูหยุดอย่ากระดุกกระดิกลุกช้าช้าลุกช้าช้าลั่นละช้าช้านี่เก่งนักเหรอ เป็นไง อยู่ในคุกยังซ่าอีกไหม 呢隻係黃花。你聽過我名啊？個黨響有咩用啊？聽日我有閒錢同埋權力我大把，我以為我乜都唔使怕，但係聽日我真係冇勇氣行上行人台。如果有得我再揀，我真係唔會再做咁多陰質嘢。難得你太快咗，好快嘅。嚟，祝我哋九龍冰室生意興隆，最緊要啊安享晚年啊！誒，阿龍，使乜咁早啊？哇，唔早點掂啊？下半身靠佢㗎啦。早晨，哥。喂喂，早晨，嗱，介紹，我係兄弟，阿龍啊。係龍哥，早晨。記住。小明阿龍哥，係。玩呢隻。記住，記得。有冇咁假啊？啦，開工啦，做嘢啦，睇龍哥。龍哥。誒，做嘢啦。真係變晒阿龍，變仔？以前叫你講射住，難啦。攞啲咩啊？乒乓菠蘿油唔該，冰火菠蘿油。打孖上得，冇問題啊。4位，我有啲咩啊？哇！你新嚟㗎？係啊。靚仔，我要愛情 A 餐，一個餐飲熱 Kalen。咁即係咩嚟㗎4個 A 餐啦，一個唔要 Kalen。OK， 4個 A 餐冇問題啊。你睇下佢啊，上身就幾型嘅，不過下身就，唉，嘥晒長短腳嘅。唔係呀，幾英啊！個銅鑼灣。要啲咩？喂，嚇，班女幾索喎？係喎。加條裙。鋪。我有出。喂，你賠咩啊？我而家賠你啊！咩啊？係咪嚟㗎？邊度㗎？我 P K 強㗎。咩啊？開咗，翻嚟啦！咁啊，大家。喂，龍哥，我收嗰風，你翻嚟，我即刻趕過嚟㗎啦。你喺泰國攋嘢嗰陣咧，阿火山叫我過去幫手，我咪過咯。但係我講明，你一翻嚟，我歸隊㗎。歸咩隊啊？做幾堂啊？有興趣啊？
唔該你唔好玩我啦。原來佢就係咁嘅龍啊！咁你又話佢長短腳？我真係想跟翻你。唔係咧，我俾件衫佢啊，嚟走。走先。徐發哥啊，點樣？係漏咗啲嘢，麻煩你啦。嗱，啲橙色、綠色、黃色嗰啲冚唪唥幫我帶走佢，唔該晒。收到，龍哥。綠色、橙色、黃色，走。走啊！嚟走。香港，我幫你走，我幫你試㗎。送下你㗎。唔該你試㗎。坐低，係咁。龍哥，我哋3個真係好想跟翻你㗎。玩咯，龍哥哥。啊！咁好啊，我哋走先啦。龍哥，有咩事記住 call 我哋啊！走先啊，龍哥。走先啊，龍哥，走啦，康哥。哇！今日第4批人嚟揾佢啦。我認得佢哋啊，佢哋王子山邊嗰班人嚟㗎。係咩？走啦，拜拜，龍哥，誒，你兩個仲唔走？快啲翻屋企啦！唔係逐個鐘同你都計㗎。快啲翻屋企啦！當兼職啫嘛。翻屋企啦！靚妹成日喺度抱，懷記都有個抱啊嘛，係。喂，都未夠鐘，做咩閂門啊？喂，唔係喎，小姐10點喎。睇過，仲差1分鐘啊！靚女，又係你啊？成日都咁遲，聽日早啲啊嘛嚇，我問埋啲數先。早啲啊，聽日。我頂！如果唔係你啊，我一早講一次入嚟啦。誒，小姐，咩啊？咩啊？咗嘢啊！你做咩啊？你跌咗煙喺我門口啊！送俾你，有型事。拜拜。走啦，走啦，走啦。走去。方哥，你點睇而家啲僆仔啊 ？PK 強、馬家雄，咩名嚟㗎 PK 強咧，僆仔嚟嘅啫。馬交雄咧，呢幾年個朵幾響㗎。係。不過未見過呢個女人。唉，我哋都唔問江湖世事啦。咦？咁大陣洋葱味，搞啲咩啊？梗係好嘢啦！馬來西亞嘅洋葱雞髀、撈河粉，仲有呢個台灣番茄、牛肉麵，你點識㗎？着倉庫翻嚟㗎？我爸教㗎。我爸喪禮真係搞得透啊，老豆。唔該晒。少了你，家长和社會一個都偏右天，惹到成身屎啊！你唔好翻嚟啊！扯啦你！成身屎啊！有時我自己孭都孭唔起嚟㗎。你孭，你孭得起咩？沒有事，沒喺你周邊的朋友幫你孭，沒有喺我的同你孭，你孭唔起啦！扯啦你！我係覺得我孭咋，孭唔起啊！你識咩啊你？阿仔，阿爸時日冇多噶啦，醫生話我最多只有2個禮拜，我諗你都返唔到香港嚟見我最後一面。但係我想話俾你聽，我已經原諒咗你，因為我始終都係你阿爸。仲有，我知道你一定會有反轉頭嘅一日。阿爸，
洋葱好勁啊！唔關洋葱事啊！真係後悔。黃大哥，點啊？跟翻阿龍啊？幫我啦咁阿龍哥出咗事，我先過嚟幫你嘅啫。話晒你哋啲同門兄弟啊嘛。咁講好咗，佢而家又翻咗嚟。喎，知你翻咗嚟，搖旗啦咩？咁啊未？人哋都未搖旗，你抬晒挺做晒大嘢做咩啊？跟佢食殘廢餐啊？得㗎啦，啊，我同阿龍叉掂佢啊，幾先？做英明選擇啊嘛。嚟咗啊！喂，一支播一支，食少啲啦。係嘅，龍哥。凍檸水，嚟。阿龍，係。翻嚟咁單聲啊！有啲風勁啫。點啊？冇藥啊？隻腳趌下趌下咁搞咩？冇咩啊？有咩啊？我請你啊！不依個腳仲想出翻嚟企啊？你搖咩旗啫？叫我啲僆跟翻你？我冇講過。咁啊，再隻腳跛咗，唔好周圍走啊！阿丁話今晚喺富記擺幾個人去洗塵，唔到嘅，唔使啦，你咪得咯。係啊，同阿丁講聲，江湖嘅嘢唔關我嘅事。即係翻嚟做乜？喺泰國踎唔好咩？即係咁啊！去元朗有阿豬種下菜，過埋半世當無數。啊，咁你都諗得到啊！不過我想話俾你聽，我係想堂堂正正做翻個記堂啫，我冇爭任何人嘅嘢。你死條爭我哋咁，我哋冇爭死。咁講就得啦，我知你唔會反口嘅。好欣賞有決心嘅，你得㗎，努力上進。記得。多謝啊！喂，走啦，慢行喎。龍哥都唔叫聲啊，又唔諗下當初係邊個掹佢？要啲咩兩位？番茄牛肉麵啦，正。好啊，不過要多啲番茄，多啲牛肉，多啲麵，多啲湯吧。咁即係2碗啦，細路。梗係啦，計咗咪1碗滿噶啦。咁有乜分別啊？你係咪28分2次數㗎？咩啊？霎下。哦，你係九紋龍，龍哥。有乜貴幹啊？你姓文叫九紋龍，以前油尖旺你睇晒好勁噶嘛。你哋叫嘢係咪啊？你想叫嘢係咪？係啊係喎，我整個凍檸茶少甜先啦，嚟多碟咖喱牛肉飯炒底，啊整多個咩好咧？菜肉水餃，啊仲有油菜，係唔該晒啊，唔該晒啊。要買六合彩啊！咪金多寶8000幾萬啊！買埋啊！我唔使預我唔使預你。係啊。咁你幫我睇住僆仔先，我買完嗱聲翻嚟啊！唔該晒龍哥，快啲啊！知唔知啊？十哥哥，我要多啲細下啦。大哥，喂，好多人，都係你咪入咗廠啊你？大哥。你，佢又唔嚟喎，
我要熬翻老襯喎，唔知係咪唔俾面你咧？佢會唔會仲係嬲緊你太嗰單嘢啊？傻嘅，嬲咩啊？邊有個人利益講㗎？梗係以社團委為主㗎啦。佢唔咩，唔通我哋咩啊？阿頂，好彩當年咧，你叫阿龍去兇嗰個泰國佬㗎咋，咪啲錢點會翻嚟啊？督阿龍出嚟，社團理你嘅啫，係嘛？喂，使唔使嗌翻佢出嚟啊？話晒嗰啲人才，當年喺油尖旺區嗰啲搞得幾好㗎。人咩財啊？都殘廢㗎啦，咪有嘔臭咯。總言之啊，叫我喺面前搞咁多嘢啊，唔好話做大嘅唔俾面佢啊！起身，好啦，頂飲杯啊！飲杯啦，好啦。你幾個啊？生集啦！翻屋企啦，快啲啦！次次都係咁。再唞，再唞。再唞，翻屋企，翻屋企。拜拜。係。喂，點算啊？你媽咪又掛賭錢買六合彩唔記得翻嚟啦。爸爸，我今晚快啲啊！你講咩啊？爸爸，知唔知你媽媽喺邊啊？個僆仔幾熟手。Bonnie 啊，唔該。邊位啊？我係九龍冰室嘅阿龍啊，你咪掛賭錢連個仔都唔嚟啊？咩我個仔啊？係幾年前 Helen 同你生㗎。嗱，我而家着緊草，你自己湊翻佢啦。仲有啊，個仔都唔知幾恨見翻你啊！唉，係咁啦。喂，你講咩喂？佢着草喎。哇，係我仔。弟弟啊，媽咪叫咩名啊？ Helen，咁爹哋咧？九文龍，咁你姓咩名咩？今年幾多歲啊？古少龍6歲。咁你琴晚喺邊度過夜啊？我咪琴晚喺度住啦，咁你前晚咧？我住喺前晚啦。問完未啊？咁煩噶。你講俾佢聽，你媽媽喺邊？我哋咪唔問咯。我冇見佢好耐啦，我要沖涼啦，我要瞓覺啦，我聽日翻遲到啦。好啦，廁所嗰邊啦。你記得邊個 Helen？Helen 啊，潘艷紅啊。哦，記得。呢個 Bonnie 話嗰個僆仔我同 Helen 生。我諗咯，喺泰國出事之後，我見 Helen 啊，佢仲話去泰國揾你添，數下手指又幾啱。咁點啊？唔通逼佢出街？由佢喺度過晚夜啦，起碼揾到佢媽咪先啦。哇！有個咁大個仔，幾過癮喎！我瞓覺啦。唔該，聽日同我買2套新衫，順便同我塞埋燈早唞。啲衰嘢，錢送嚟喎。
長姐，喺度有嘅咋？喂，幫你揾咗你好多次喎，使唔使打翻對佢？又借錢啊？點解大家都係姊妹，佢咁唔生性嘅咧嚇？喂，喺邊啊你？你唔喺香港啊？咁邊個幫我睇住龍仔啊？啲錢係俾你幫我湊仔，唔係攞去賭㗎。我同你講，你唔好虐待佢添啊嚇！紅姐，我點敢啊？雖然你男朋友黃生好唔中意佢啫，我都要睇你台戲㗎。龍仔我已經搞掂晒㗎啦。紅姐，我想同你借多30萬，你幫下我啦。我幫過你好多次㗎啦。紅姐，我講2個消息同你交換啦。你講。第一個消息係，錦文龍喺泰國放咗監，翻咗嚟香港啦。你繼續講。第二個消息係，錦文龍而家住喺上海街9龍冰室。我將你個仔放喺佢嗰度啊，我揾你唔到啊嘛。紅姐啊，你真係會入錢到我度㗎嗬？紅姐，紅姐，我講我就算數。多謝紅姐。錦文龍翻咗嚟。係啊，出面吹得好勁。小四，你先回去吧。好的，紅姐。以为我们台湾帮好欺负哈？那就好，谢谢你给我面子啊。哎，怎么这么晚呢？我等你吃宵夜。航班 delay 了。来一点。本来今天晚上跟香港帮有个饭局，可是你还没回来。有你就可以了。我去洗澡。阿龍，你帶人去泰國搞掂佢，不過唔好懟冧佢啊！呢個嘢爭我哋石田好多錢，你夾咗之後 call 我哋啊！我哋執生喎，呢個仔嗰邊都幾猛料下喎。阿樂飛仔，幫你執嘢。知道，龍哥。喂，龍哥，咁我啦。要結婚啊嘛，唔使執。龍哥，我哋啊，做伴郎啊！喂，係啊，行咗幾日啦？泰國。泰國啊？做咩啊？屌！哎呀去！唔係玩啊，做嘢行開啦。唔嚟啊！你唔帶我都要跟住你。你坐低。你帶埋呢件衫俾我開執嘢，攞牙膏牙刷，快啲。得啦，唔好嘈啦。特別早餐啊，細路。唔該十哥哥。好，有啊，多啦。十哥哥點啫？點啊，十哥哥？龍哥早晨，龍哥。我今日同僆仔翻學，今朝睇你哋啊。冇問題啊，龍哥。
你使唔使驗下血啊？驗下咩 DNA 啲？唔使龍哥，用傳統方法捲你，咁就得㗎啦。抵啲。喂，你食飽，我送你翻去㗎咯喎。啊，呢度有電話，有咩事打翻嚟求救。唔使啦，你送我一次翻，我就知道㗎啦。袋住佢啦。龍姐，你識唔識咁樣㗎？我睇怕你都唔識㗎啦。你都低低地啊！你話我低低地？咁平時邊個送你翻學㗎？我自己翻㗎咯。媽咪咧？唔知啊，去唔去啊？我都唔理佢啊！爸爸，咁係啊！爸爸，小龍，佢都上堂啦，行啦。你要去哪里啊？去看儿子。哦，看儿子穿这么漂亮。不过姐姐生日。拜拜。好啊，梗啦，有心抌得個細路，點聽你電話啊？你咁中意細路，嘈住佢先啦。爸爸，我翻嚟啦，我自己上去做功課。哦，近你個女同我喎。似我真啊！咁乖真係做功課啊？係啊，爸爸。肚唔肚餓啊？肚餓啊！想食咩？我要食番茄牛肉麵，麵要多啲，湯要多啲，牛肉要多啲。即係要2碗啦。喂，今日咁早㗎，女？哇！你哋兩個啊，人哋啱啱先放學咋，使唔使 call 爆機啊？啦，咩事啊？今晚啊 Lisa 請食飯啊，然之後我哋一齊落 rave 啦。喂，點啊？快啲翻屋企換衫啦！換衫，唞順條氣先啦。喂，整支煙嚟啊！喂，天都未黑，咁快煙引起啊？食煙唔使等天黑㗎。我送俾你支煙頭咧。有咗咯。搞錯啊！送俾你嘅見面禮都抌㗎。開啲俾阿小姐。呢個啊，聽過你煮過嗬？食嘢啊！好啦，大家食咩？你冇攞嗰啲10蚊餅啊？咩10蚊？成日都唔見幾個10蚊餅。唔會有啲伙計嘅，唔會嘅，點會？個個跟我好耐㗎啦。係嗰啲硬嘢啫，軟嘢冇事啊嘛。有咯。好嘅，趕時間啊，行啦。得啦，最漏氣係你啊，行啦。我埋單先。香港埋單。80蚊啊，多謝。嗱，10蚊。送俾你嘅，唔好抌啊！拜拜。叫你冇抌啊！出面好污糟喎，要收清潔費啊！你自己掃得啦，市政局㗎。即係收陀地。喂，出邊好污糟啊，收清潔費啊！我哋自己會數㗎啦。你哋市政局㗎？即係收陀地啊！哦，收陀地係嘛？出去睇下先啦。
咩嚟㗎？39當我乞衣啊？啊！你啊望咩啊望？攞多錢出嚟啦！你哋兩個鬥未啊？唔使。你哋係對唔住，紅姐，我哋走。你翻咗嚟。嗯。好。有咩啊？你唔記得我中意飲凍檸啡嘅咩？哦，我攞。凍檸啡唔該。同你生咗個仔啊？點解隻腳咁嘅？你做咩唔理佢嘅？你近時好英嘅喎，人哋潑你都唔發圍嘅。呢度以前你打咗人9年啦。我淨係想知道，你想湊翻佢啊，定係留佢喺度？你咪想話俾我聽，你想一世留喺呢間冰室啊？你出翻嚟復期，我幫你。我唔需要幫你，我覺得我安樂。我想知道你唔想你個仔，唔緊要，我有責任。我唔知點解你會咁諗，我唔理用乜嘢方法，我都要你企翻出嚟。你走啦，睇下個仔啊，佢喺上面。喂，唔該，乜你識我哋紅姐嘅咩？係咯，好熟㗎。地方嗰邊。Lighten up, take me on your magic river. Tell me all your dreams align. Sign me up and tell me about the people that you know who are trying to feel alive. Life can get hard, so honey, if you need to cry, just come share my pillow and rain, rain, go away. I wanna hear about everything you're ever thinking. You know that I can take the truth. And call me out if you think.
你頭真係唔同啲嘅。係啊，同佢傾啲嘢。喂，攞走，幫我攞批貨，我今次要做大佢。咁大投資啊？投資教啊？係啊嘛，我要開多3個場，到時你俾貨，我揾人睇。人我大把，一齊玩咩？嚟啊！我揾咗個大 partner，佢一搖佢啊，幾百人排出嚟。呢期邊個咁猛啊？你講緊我啊？大話，過嚟聽下。驚嚇親你喎！滲啲風嚟聽下。九蚊六。大佬，你叫我哋去九龍冰室收陀地喎，嗰條跛仔流㗎，我成杯水兜頭淋落去，佢都唔敢還拖啊！回晒堂嗰隻，我隻紅姐嚟到㗎，咪仲有排玩㗎。你杯水避唔到就嚇親，死急！龍哥，我哋收晒料，聽講你打拳好勁㗎喎。梗係啦，人哋一隻睇得幾高嘅。雞髀佬可今日精選啊，嚼啦咁多嘢講。龍啊，電話。女人嚟。喂，我係潘兆龍嘅班主任 Miss Mon， 請問你係咪潘兆龍嘅家長啊？係。我想通知下你，今日潘兆龍喺學校打人，犯咗嚴重嘅校規，我哋想寄佢大個之前見下你啫。咁我即刻嚟啊！拜拜。龍啊，去邊啊？立嘢啊！立嘢。Miss 啊，我係潘兆龍嘅爸爸，我叫文樂賢，你揾我咩事啊？你就係潘兆龍嘅家長？嗯。佢喺資料冊上邊明明寫住冇爸爸㗎喎。佢跟媽媽姓。哦，明白明白。你揾我咩事咧？冇啊，佢今日喺學校同人哋打交，有2個同學話見到佢打人，我問佢，佢又唔解釋喎，所以我決定記佢大過。要記過啊？但係驚，如果佢記咗過嘅話，會影響佢將來嘅學業。有冇機會俾？梗係唔得啦！佢細細個就都受打人，呢啲咁嘅壞行為點得㗎？你唔使求情啦。雖然你煮嘅麵好好食，但係都冇情講喎。咁既然係咁，我都冇情講。唔知校長見到阿 Miss 你食煙會有咩反應啦？你幾時影㗎？你幾時食咪幾時影。搞錯啊！你咁卑鄙㗎，唔怪之潘兆龍學晒呢啲咁嘅嘢啦。我打人唔係我爸爸啦，係佢哋3個打我，我先還手啫嘛。 3個？3個打你1個？係啊，張志剛、譚慧蓮、李超啊，一齊打㗎。佢仲話我爸爸媽媽仲要係阿姨仔啊。佢哋嘅爸爸媽媽好叻咩？聽到啦，俾人打過要記大過，唔知打人嗰3個記咩過啦？我會查清楚件事㗎啦。我知道唔係全部係佢嘅錯，你唔好要挾我啊！俾翻名打嚟。你中意嘅隨便攞去啦，好精彩嘅。如果冇咩事，我走先。嚟。係啊，我想問做 Miss 可唔可以食煙嘅？ Miss 唔可以有私人時間嘅咩？唔該，爸爸。好。頭先話好飛士啊！爸爸，你識唔識踢波㗎？嚇？你話咧？行啦！做乜嘢咧？成日傻笑。我都有爸爸啦。啊，攞住佢啊！唔該，爸爸。
靚女，謝啦，文樂兒，呢餅卡通片帶嚟㗎，又話影到我食煙，快啲翻出嚟！我隨手立㗎啫嘛，好唔好睇啊？好睇？咁你究竟有冇影到我食煙啊？邊度有機影你啊？呢度咁你即係玩我啫，我頂。冇頂，坐低啦。OK，算數。想食啲咩啊？今晚我請啦。淨係請一晚咋？我晚晚都落嚟㗎喎。怕咗你啊，晚晚請。咁多嘢啦，旁觀者啊！冇人送你翻屋企咩？冇啊！不如我送你翻去啊！唔使啦，我自己識路翻屋企㗎啦。唔緊要啦，順路啫，行啦。嗯。 50蚊。我翻嚟啦，爸爸咧？喺樓上。喂，低唔低啲 B 得滯啊？僆仔係咁噶啦。誒，Miss 佬，要你送佢翻嚟嘅，唔該晒喎。我都話 Miss 夢唔使湊我翻嚟啦 ，Miss 夢話信路話。信㗎，我住喺隔離街嘅咋。哦，係啦。誒，得唔得啊？得唔得啊？得唔得？誒，送俾你嘅。喂，仲有喎，新背囊，你嗰個都霉冧冧㗎啦，換咗佢啦。等我幫你除咗佢，換咗佢啦。哎呀，好重啊！你個背囊。呢間都10蚊大餅啦。啲錢喺邊度嚟㗎？我喺樓下攞㗎，你唔好打我啊！邊個打過嚟？唔好埋你低㗎！邊個話你啲大成個走咗佢，我套都冇人理，所以我攞定啲錢，自己有自己，我唔俾啲大成個踢嚟踢去。邊個成日打你？姑媽、大哥、幫你姨都打㗎。咁你知唔知拳頭唔可以立亂用㗎？因為咁啊，我有發3張，應承我，以後唔准偷錢，唔准立亂打人。嗯。嘅。勾個手指尾，唔准衰收尾，你話㗎？你都話㗎？咦？啲靚仔啊，換咗新衫。多謝爸爸。再嚟一杯。唔該。食飽未？飽啦。幫我收咗佢。哇！你真係晚晚咁勤力，喺度改功課啊？係啊。你食冇啲杯咩嚟㗎？你乖乖地做完功課，咁我咪請你飲咯。好啊。有啲位先，乖。過嚟啦，快啲坐低，教你做功課。我咁話唔使度㗎啦，搞錯啊！電話又唔開。做咩啊？你今晚嚟飛㗎，行啦。唔去啦。唔係啊，爸，我哋啊叫你落 wave，你又唔去啊，陪條僆仔度補習，你期係咪反佢心先？點解同你好熟啊？唔該你彈開啦。扮正經。有冇搞錯啊？細路仔都蝦㗎你。龍仔，跟我過嚟。條八婆反嘢啊！你粒耳仔佢，我幫佢揈住頭你啊！喂，冇啦 ，friend 嚟㗎。超，你都停唔少啦，又唔見你死。真係冇事。咦？阿夢啊！先頭咧就我唔啱，呢杯係你賠罪啊！無事獻殷勤，擺低啦。係，有啊有啊。喂，哇！細路仔多事㗎。搞錯！邊個打㗎？喂，阿哥仔，你邊位啊？佢係我個仔。我哋個仔啊！唔好意思喎，你信唔信打？
先我算數，快啲走，以後唔好喺度搞啦。好嚟搞事啊！嗱，冇事，咁多。唔痛啊，冇事啊。爸爸，你話唔打人嘅？喂，爸爸唔係打人，爸爸係唔俾人打你啫，知唔知？嗯。同你講啲嘢。咩？佢飲咗嗰杯嘢啊！冇嘢啊，杯嘢好好飲啊。唔係啊，你頭先嗰兩個男仔落咗揈頭丸啊！乜？我諗冇嘢啩，平時我食2粒都冇嘢嘅。講啊！熊仔，熊仔。龍哥，我同你一齊去啊！龍哥，出面嚟咗好多人啊！你幫我送佢已經。好。後妹，後妹。你個跛仔啊！你咩料啊？唔出聲啊！冇料啊！打我啲人！又唔係佢點解打我個仔？我中意啊！我係九龍長啊！邊個九龍啊？我係九龍山嚟嘅。你邊位啊？敢搞我哋龍哥？我哋九龍警出嘅。大佬，大件事啦！咩啊？喂，黃生啊，金茂啊，九龍吹晒雞啊！阿頂啊！今晚九文龍晒馬，成100人喺度喎。跛都搞唔得嘢食。九文龍吹晒雞啊，長髮幾10人攞幫拖喎。喂，紅姐啊 ，JoJo 啊，九文龍今晚幾威啊？未吹雞啊，幾10人落晒九龍冰室啊！各位大佬，對唔住，我帶2個細佬嚟同阿龍哥講聲對唔住啫。快同龍哥講聲對唔住，龍哥對唔住，我去走噶啦，我去走噶啦。我俾你走，有你走。大佬，唔該晒，唔走啊，擺走，擺走。好彩擺咗人喺度㗎，我收到風即刻趕嚟，大佬。好彩我哋都唔見。係喎，大佬，俾我哋跟翻你啊！阿龍哥，俾我哋跟翻你啊！龍哥，跟乜嘢啊？跟乜嘢啊？我決定咗唔會改變，幫你走。唔使點啊？龍哥，佢冇乜嘢，而家入邊檢查緊啊。你冇嘢啊嘛？冇嘢。龍哥啊，跟我過嚟啊。咩 ？Sorry 啊，我唔知道佢哋咁衰㗎。我淨係同啲女仔熟㗎咋，我同啲男仔一啲都唔熟㗎。你信我啦。你平時食揈頭丸嘅咩？冇啊冇啊，我唔食㗎，我哋中意跳舞㗎咋。算啦，你咁後生。後生？我20歲㗎啦。20歲就教書嘅。點解唔可以啊？話晒我都係師範1級優異生畢業㗎喎，教書都幾好啊，一年有90日假放喎。放咁多假嚟做咩？放假咯，玩咯。玩，不過好嘅，做人好似你咁幾開心啊，冇乜機心。係啊，我冇乜煩惱㗎，做人簡簡單單咁咪幾好咯。我都係做我自己中意做嘅嘢啫嘛，總之冇害過人咁咪得咯。講啲嘢俾你聽啊，我屋企人叫我做小懵懂㗎。不過你唔好同人講喎。小懵懂。
以後會俾我去你間茶餐廳度食嘢㗎？點會啊？你有龍仔佢點啊？佢冇嘢㗎，喺入邊檢查緊。你係邊位啊？我係佢班主任 Miss Mon 啊。我有啲嘢想同你傾。不如睇個仔啊！我嚟揾你。我同火山攞咗批貨，1500萬用你同我個名，錢我幫你俾咗啦。你叫翻你啲人出嚟睇場做班嘢。你今晚好威啊！唔使吹雞，已經幾隻人出嚟撐你，佢哋個個真係等住你搖旗嘅。你係咪傻嘅？我哋幾多歲啊？仔都有啦。今日仔點解醫院啊？喺度食咗嗰啲丸仔嘅。我以為你好瀟灑嘅，你而家咁緊張個細路？嗰個唔係細路，嗰個係我哋個仔。我都做過我老豆個仔嘅，我哋盡下責任好唔好？咁我啦，你有冇諗過我點啊？你走嗰日啊，你鎖咗我喺廁所度啊！我成個癲婆咁死周圍問人，你究竟去咗泰國邊度做乜嘢啊？我真係好憎你㗎，我仲嬲我自己啊！我唔知點解我究竟做錯咗啲乜嘢，點解你會唔要我？我驚你有危險，我所以唔帶你去。咁你真係關心我啦。咁而家咧？唔出聲，咁即係同以前一樣咯。係我錯，我嗰時我做錯咗。但我唔想你將啲仇恨放喺仔嗰度。成日就係我哋個仔，我咩地嘅仔啫？我同你生個仔咪我哋個仔咯。而家關你叉事啊？講多次。係我個仔咋？潘兆龍唔係你個仔。講緊。佢唔係你個仔啊！我都好想佢係你㗎。我唔係憎個仔，我都好想好錫佢，但我真係做唔到。我每次見到佢，我都好心痛，因為我都會諗起你。醫生，佢冇乜嘢啊嘛？哦，佢冇嘢啦。你天真係食呢行飯嘅，無論如何，我一定要同你一齊喺江湖度威俾人睇。而家唔係，唔好再咁你。我送你翻屋企啊！唔使啦，我住隔離街啫嘛。就係近先送啊嘛，行啦。邊度啊？得啦，嚟緊啦。係啊，你個仔潘少龍都幾乖啊。我個仔係啩？你離咗婚好耐㗎啦？離婚？冇啊，冇離過婚。因為根本上我都未結婚。你未結婚㗎？不過時興未結婚就生仔㗎啦。其實咧，我覺得你呢種人好有勇氣㗎。你又知我係邊種人？梗係知啦，人哋話浪子回頭好難㗎。我想問你咧，如果有一樣嘢你冇諗住得到嘅，突然間俾你，
咁你好開心啦。正當開心嘅時候，突然間搖落走，你會點啊？你講愛情啊？唔係六合彩。切，六合彩咋？隨緣啦，呢啲嘢講運氣㗎。但係愛情就唔同啦，揾到佢中意嘅人，你唔去爭取，機會就會冇咗㗎啦。所以話咧，愛情同六合彩真係好唔同㗎。喂，平時啲嘢食你整㗎？好好食啊！紅姐啊，喂，唔好玩落去啦，火山唔易搞㗎，不如玩翻王子啊！我就係要同火山炒啊嘛，炒得越大越好啊！我有咩事咧？你同我揾9問6，佢一定會嚟幫我。喂，佢唔嚟咁點啊？佢一定會嚟，我就要叫翻當日嘅9問6。紅姐，我幾驚你唔嚟啊！好啊，8輪啱啱。我哋合作咗咁耐，數不嬲均真㗎啦。貨你又收晒啦，錢我個崩都未有啊！你玩我啊嘛？係啊，我玩你唔起咩？阿交，你唔好恃住王子睇你台戲啊！我使乜恃住王子啫？我同我 partner 而家大你唔起咩？阿跛嗰個啊，你當揩子啊！我話俾你知，你唔找清條數，唔好話我唔俾面你，係咁多。好啊，你咪當我唔俾面你咯。先走，先走啊！姐，我大佬火山哥想請你哋坐下喎。跟住喂！紅姐，唔該。使唔使試下我哋嘅東京公仔麵叉肉炒啊？我俾一個你。好，多謝。女人，多謝。女人。咦，Miss Fong 你搞咩啊？冇啊，今晚食飯打邊爐啊嘛，我醒起啲菜咯，哦，送俾你㗎。哇！我真係咁大個仔第一次收啲咁嘅嘢。有幾大啊你32啊。咁你咪大我12年，我哋咪同一個生肖。好。幾好。Miss Mon，你跌咗嘢啊？係咩？冇喎。你跌咗條狐狸尾巴出嚟啊！做嘢先。揾邊位啊？等等，龍啊，電話。喂，阿龍啊，馬家雄喺我度，我唔知你哋搞咩 party。如果你想同我買貨，得，嗰個值15萬。如果唔係，嗱一聲攞翻晒貨出嚟。咩貨啊？你邊位啊？我同扮嘢啦，我係火山啊！我話俾你聽，如果聽日見唔到啲貨，門兄弟冇情講。咩事啊，龍？火山。請問龍哥喺度嗎？喂，咩事？龍哥，我係 JoJo，我係紅姐助手，佢依家俾火山夾咗佢，你快啲去救佢啦！救佢？佢特登唔找條數，都係等你出翻嚟咋。咁批貨喺邊？我唔知啊，真㗎，你唔救佢死梗㗎。紅姐同我講過，你一定會救佢㗎。
去揾王子啊！係嗎？你找我啊，九文龍。你講廣東話吧，我識聽。咁好啊，你講國語，我會聽。給他一杯酒吧。謝謝。火山捉咗 Helen，因為佢話有1000萬個批貨。我知道，我也知道你們以前的事情。以前嘅嘢過去咗，我只係想通知你去救佢。我聽說你不是挺有能力的嗎？為什麼你不去救他？因為你先係佢心目中嘅男人，唔係我。況且我無能為力。我想想。首先，喂，飲晒㗎。老三，我要帶麻將，好唔走？好啊。錢呢？貨呢？我房子你不相信嗎？咁大條數，一啲渣拿都冇，調翻轉頭你都唔信啦。有750萬，另外一半，明天晚上你可以收到。你不把它交給我，我怎麼幫你把貨找到？跟住你先啦，你聽日攞翻啲貨嚟，對翻執佢。大佬。九文龍沒來，你很失望吧？啊？你在搞什麼鬼啊？沒有用啦，他跟我講過，是你自己一廂情願啦。對呀，我就是一廂情願。我告訴你，我一直在等他回來。我們之間完了。就為了九文龍？不，為了你這一巴掌。如果沒有九文龍，我打你這一巴掌，你走不走？我跟你講了，明天晚上7點，你跟九文龍不把貨交出來，我對你們兩個都不會客氣了。食得未啊？好肚餓啊！唔好等啦，我都食啦。唔得，爸爸都未返嚟。啦，翻嚟啦！嚟啦，開門啦！翻嚟啦！爸爸，你翻嚟啦！翻嚟好啦，食嘢好肚餓，翻嚟食嘢啦！係啦，間嘢搞掂。櫃桶唔見3個水，你來，冇寫到張紙嘅？我冇啊。你攞咗啊？係啊。唔攞錢？係啊。你應承我乜嘢啊？又偷錢？講下你都偷錢啊！我未偷㗎。仲駁嘴？你講乜嘢啊？交期你都唔聽嘅？細路嚟嘅啫，勾個手指尾嘛！你翻嚟啦！今日我生日，我買咗一個蛋糕，喺雪櫃啊，都係寫咗張紙嘅。生日都唔快樂嘅。真係有寫。誒，龍仔，
男仔。喂，誒，凍啊！包住佢先啦，凍親啦。唔要啊！凍你就自己返屋企啦。你一齊返啦。咁攰點返噃？對唔住啊。爸爸，你會唔會抌低我㗎？唔會。點解嘅？不如咁啊，我應承你，以後我都會做一個好嘅爸爸。真嘅？哇，好飽啊！喂，雖然話隨緣，但我都幫你買咗2張彩票。既然隨緣唔使啦，我都揾翻啦。梗係啦。邊個嚟？你安慰獎啊！你真係冇嚟到。你咪真係要咁絕情啊？7年前係咁，而家都係咁。我已經做得好清楚，你咁都唔明，我哋之間冇嘅，收手。收手？你唔早啲講？我17歲跟你覺得你唔講我聽？我同你啲僆啊，日日喺出邊踩住啲人命啊，扮英雄啊，都係為咗崇拜你咋。我真係冇講清楚，我亦都估唔到嗰啲英雄形象影響咁多人。咁我呢6年咪真係好戇居。你係好人，你壞人，我都係中意你㗎啦。我係想同你一齊啫嘛。你俾個機會我想重新嚟過。好啊。呢啲嘢咪唔好要咯，所謂啫，15萬啫嘛，好嘛？呢就掉晒佢咯。唔玩啊嘛，我孭咯，你唔孭嘛？冇講啊！咩？你死咬我啊！要孭嘛？你咯，你啊孭晒佢！你孭得起咩？我以前都係咁樣講嘅咋，我爸同我孭咯。但係你真係你個後生。一直都係等緊你翻嚟，但係你一直都唔中意我。唔使，媽咪對你唔住。
媽咪聽日同你翻學啊。好啊，咁翻學咧？都會啫。瞓覺啦。媽咪，我好耐冇同你瞓啦，早唞。媽咪，我想食蛋糕啊！我自己落去攞啊！爸爸早晨。早晨。明白。唔該。食先啦。我今日會送龍仔返學。你放心，我搞掂咗火山單嘢，我會離開香港。你去邊啊？你知。我安定咗之後，麻煩你帶龍仔過嚟啊！我想湊返佢。好啊。點解？但如果我想睇佢，我可以揾佢㗎。我第一次唔爹哋、媽咪過生日㗎。嚟試蛋糕，嚟，大睇住，一齊試，一齊試，嚟嚟嚟。拜拜，媽咪。快啲啦喎，媽咪整嚟食你好冇？早晨。喂，火山啊，貨我就冇得俾翻你啦。而家我過住1000萬落你戶口，仲500萬咧？過幾日套現埋咪俾埋你咯。幾多日啊？咁你咪唔要啊？喂，黃志哥，羅生啊，睇把兩支票降硬數㗎啦。你馬家雄而家先過得啲咁多錢俾我唔知搞咩，自己條女都睇唔掂嘅。你在說什麼？你大陸唔好帶上心口，你知唔知啫？尋晚你條女喺九文龍度瞓啊，我呢，好人通知你一聲，我費事你出咗嚟以為自己好威嘅。你王子自己去躲啊，烏龜嚟嘅啫。你給我閉嘴！今天晚上你到我們公司天台來，我讓你看清楚。好啊。得閒啊，整碗牛肉麵嚟啊！多啲牛肉，多啲番茄啊嘛，冇問題啊。係嘛？龍啊，係啊，幫手睇一鋪啊！邊啊？喺長巴傾幾句啊？唔使啊！你啊唔緊張自己啊，我擔心㗎嘛。係啊，好快翻，嚟。姐，黃生叫我嚟做嘅啫，唔好意思，我就聽。
咁便得咯喎。哦，唔該，唔該晒。由得佢哋。嘉樂，你掃邊個場都得，嗱你搞龍哥唔得。阿三英，我聽大佬我打做嘢嘅啫，大家自己有，唔使理你啊。總之你搞龍哥場，天王都冇面俾。得，問大佬。黃志剛，金牛啊！喂，大佬啊，九龍冰室啊，你叫他聽啊。好啊，揾你。喂，喂，非常非常討厭你，讓我身邊人都離開我啊！我們之間一定要做個了斷。黑人跟你兒子都在我這裡，今天晚上7點鐘到我們公司頂樓來，你不會不來吧？我一定會嚟。自己同大佬傾啊，係咪？開嘴！啊！可唔可以幫到手？唔使啦，自己搞掂。咁我哋走先啊，龍哥。走先啊，龍哥。走先啊，龍哥。三英，唔該晒。龍哥，希倫同龍仔俾人捉咗。我知啊，不如我哋報警啊！唔使，我搞得掂啦。你話唔理江湖嘅嘢嘅？我今次為咗我個仔，同江湖無關。龍哥，唔該幫我睇實佢啊！哎，龍，嚟啦咩？今天沒有在所有人面前打敗你，這口氣我永遠咽不下。嗱，唔關我事嘅，我做評判嘅啫，規矩你哋自己定。我贏了，我在香港永遠不想看到你。咁你輸咗咧？你在香港不會看到我。我個仔咧？還給你。
谢谢，我输了。放人！巴黎都咁好打，我會離開香港。你哋3個唔走㗎啦，係咪啊？嚟啊，攞香檳嚟啊，同哥慶祝下先。啊，一場兄弟，好好學佢啦。你咪咁都唔俾面係嘛？你邊個？做咩諗？我係邊個？你諗我阿哥嗰陣時，你有冇問過佢係邊個啊？走。好啫，好啫，好啫，爸爸，爸爸，爸爸，我唔中意呢度啊，我要走啊！你走。我都要出位㗎。路，頂住，頂住，頂住路。爸，你聽唔聽到？你唔准死啊！爸爸，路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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應承唔得得，做，對唔住。爸爸，你唔准死啊！你知唔知啊？爸爸，路啊！好啊，路。冇啊，路。冇啊，路。冇啊，路。啊！
屋企得啦。爸爸，點解你唔啱人一齊嘅？收了你，要到何時都會chết啦你！好想知咩？我唔啱咯。點解你唔啱嘅？下把攤玩。爸爸，你會唔會抌低我㗎？唔會。點解嘅？我已經原諒咗你，因為我始終都係你阿爸。你同佢講對唔住咪得咯。阿爸，我翻嚟啦！阿爸，我終於回頭啦！